given mn， 咁 P 咧就係個 moving point，P 係 moving point，such that 咧 PM 係等於 PM 嘅。好，咁你望到呢個 mn 有 particular point， 咁所以呢個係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。去用 distance formula， 咁就會計到噶啦，咁係 5x 加 y 減16等於0 B 啦。咁 part B 就話 C 個 circle passing through mn 啦，同埋咁望一望啲點先。-4、6啦，-2，咁即係 x 嘅左右兩邊都要。咁但係 y 你見到係 positive 嘅，咁 focus 喺上半橛啦。好，咁我哋掹掹先。40 m n 嚟嘅。好啦，跟住佢就有一點咧係-2嚇，-2就呢度-22。好啦，咁係同呢度咧同高喎。-2 OK 呢度啦，係呢個係 h 啦。-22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佢就而家揾個 circle C 嘅，咁我哋畫個圓形先。pass through 呢3點嘅。好，呢一個arc length 咧 HN 啦，咁佢咧就係咧呢度當呢個係 centre 嘅話咧，咁你就記得呢個會係垂直平分個 chord 嘅。OK， 咁B1 就要揾咧 C 嘅 circle， 咁其實呢點嘅坐標咧，你就可以揾到。好啦，個加碼我哋畫翻咧就係 MN 垂直平分啦，垂直平分，類似咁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應該咧明白咧，佢會係 pass through 呢個 centre 嘅，因為 MN 都係一個 chord 嚟噶嘛。on this circle， 咁所以呢度咧亦都係90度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個係垂直平分咯。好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加碼啦，呢個係加碼。而家要揾呢個 circle C 咧，咁即係咧，你見到嗰個 centre 咧，其實咧就係拉按個加碼啦。同埋咧，佢嗰個x 嘅坐標你係知嘅，即係咧將呢個-2咧加呢個6咧除翻2下，咁所以咧加埋嗰條式啦，就 set 佢做 equation 1。咁然後咧，你知道-2加6除2下，咁應該咧係2嚟嘅。咁即係第二條式咧，你就入 x 等於2咧，落翻落去咧第一條式嗰度咧。咁你就會計到咧嗰個 y 就會係6啦。咁所以咧 centre 咧就係2。好，知道 centre 呢兩點嘅distance formula 咪計到啦。咁所以 radius 咧，好，咁跟住呢個咧就係-52啦。咁所以個 circle 咧就係 x 減2 bracket square 啦 ，y 減6 bracket square， 52 root 就 square 就52啦。好，咁咧 B1 又完成了。個重點咧就係個 B2啦。咁 B 就有個 circle 嘅。circle 咧就係外接圓啦，中文叫做外接圓。好啦，目點嘅叫做 U13、15咧就喺出邊嘅 outside 呢個 C 啦。咁喺出邊嘅係啦 U13、15。好啦，然後咧呢度咧就有一個 tangent 啦 ，tangent。呢個 UV、UW 就係咧 tangent to C 嘅。OK， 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咧叫就話有啲人就自稱呢一個 circle 嘅 area 咧細過160，咁即係你計呢個外接圓嘅 area 啦，再 check 佢大過定細過160就去答 agree 定 disagree 啦。啦，畫翻個 tangent。好啦，跟掂啦，咁我當呢個係 V 啦，跟住咧呢個係 W 啦。關鍵咧，我哋就要畫埋呢一個咧外接圓啦。其實嗱 V 點咧 tangent V 點，其實咧佢 tangent 嘅話咧，你記住 tangent property 咧，咁其實佢就會垂直呢個 G 點嘅。跟住之後咧呢度咧 G 點咧同埋 W 你連埋佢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垂直嘅喎。佢亦都係垂直嘅噃，咁所以大家我想望一望咧呢4點啊，你望一望呢4點，其實呢個就係 concyclic chord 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度90度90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圓形穿過呢4點咧，咁個 G 點都會喺呢個圓形上面，呢個 concyclic chord 嚟嘅。咁所以當我哋畫咗嗰個外接圓之後咧，其實你就知道咧嗰個圓形係會穿過 G 點啦。
會明白咧，咁咧個圓形其實就會 pass through G 點，pass through G 點之後，第二個嘅 key point 咧就會係咧，因為呢一度係90度啦，同埋呢個90度啦，咁所以當我連埋呢個 GU 嘅時候咧，咁個 GU 咧就係個 diameter 啦，diameter 咧 of 呢一個咧外接圓。area 咁你咪即係計個 radius 咯，咁你 G 點係知噶嘛 ，G 點咧就係咧呢個26啦，咁然後 U 點咧你知係13.15噶嘛，咁所以你就好簡單咧計到呢個 diameter 啦，by distance formula 5減6啦嚇，咁呢個咧係開方202 GU 係啦，咁所以就係派啦呢個啦，開方202除2再2次方。咁就計到158.65啦，細過160，咁所以咧 answer 就係 yes 啦。The equation of circle 第7條，咁呢個4加題目，咁我主要就想同大家去睇呢B3嘅。好，咁好快呢，咁我睇咗前邊嘅先 ，C 就 pass through H。然後個 centre 係-86，嗱咁呢條先望一望先，兩個負啦，一正一負，咁即係大概中間。不過我哋就偏向左邊嘅x axis 負 axis，-8負118喺上邊嚇，負118負6啦。好，咁你就呢個 circle 就 pass through 呢點，同埋有呢一個 centre。咁 part A 一定要啱下。即係你揾呢兩點嘅距離啦，跟住你就之後就知道個 centre， 咁你咪 get 到個 circle 咯。好，咁個 circle 呢 R 就時間關係，呢度唔寫係25嚟嘅。跟住個 C， 所以就係 x 加8.2次再加 y 加6.2次就等於呢625啦。好，part B 就話有一點又喺 circle 度喎 ，K 喎-15負30，咁應該喺底嘅位置，-15負30 K 點。咁咧又係佢 moving point， such that 咧 PH 等於 PK， 好。H 有一點 ，K 有一點啊嘛，咁所以又係垂直平。H 有一點，K 有一點啊嘛，咁所以又係垂直平分啦。咁 equation 呢，其實就係又係由呢個 PH 等於 PK 做啦。所以條式呢，就係 7x 加24y 加28等於0。咁啊 B2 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。咁所以呢度呢，7A 有式啦，1、2都識。咁所以呢度啦。你都係個 arclength 嚟嘅，但不過就係即係近個 centre 多啲啫。咁然後你所以佢嘅垂直平分呢，就會係即係你記得嗰個 centre 係 bisect 呢個 chord 呢，又 perpendicular 佢噶嘛。好，咁所以呢，佢嗰個gamma呢，大家就明白呢係呢穿過 centre 啦，穿過 centre 啦呢個 gamma。gamma 呢又 cut the circle at A and B 喎，A and B，A B 咪即係呢兩點咯 ，OK， 咁所以你見到有個四邊形就出現咗咯喎 ，A B， 咁佢就話呢 someone claims that 呢個周界嗱，好啦，呢個今次就計周界 of 呢個 AHBK is greater than 140，呢個係 key points 啊，點樣解釋佢大過140 ？Yes 定 no？咁你諗係咪計佢嘅周界？嗱，我哋 AH 跟住呢就係 BK 啦，咁樣啦。OK， 好，連埋呢個，再連埋呢個。OK。8減30除2，見唔見到發生咩事啊？-8負6，咦？-8負6嚟嘅，即係話呢，原來佢個 centre 呢，我呢度要畫翻前少少啦，係喺呢一度嘅喎個 centre，原來，即係個 centre 呢，就係呢度嘅中間點。咁佢係垂直平分噶嘛，所以頭先呢度呢，呢個係加埋垂直平分，咁呢兩條呢係一樣嘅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另外你望一望 AB 咯噃，咁 AB 呢，咦？呢個係 centre， 咁即是係唔係呢兩條又係一樣啊？咦？咁但係你見唔見到 AB 啦同埋 HK 呢都係 pass through 嘅 centre，ABHK 呢都係 pass centre，OK？然後佢嗰個 midpoint 呢都係 centre 嚟嘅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呢四條邊點啊？呢四條邊其實呢四條邊點啊？大家睇唔睇到 ？OK， 雖然我呢度畫咗橫橫同呢度 double 橫下咁，但係因為呢個 AB 啦同埋 HK 係一樣的 ，AB 同 HK 咧其實都係 diameter 嚟嘅，都係 diameter。咁所以其實呢四條邊都係一樣㗎。
呢4條邊都係一樣的，呢4條邊都一樣，兼中間係直角嘅話，大家諗下四邊形邊一類係咁樣嘅情況啊？咪就係正方形咯。咁所以咧，原來今次咧呢一條咧就考正方形，上次嗰條就唔係正方形嚟，上次嗰條係 rhombus 晒，我記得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一個正方形。咁正方形周界，正方形周界。正方形周界咪即係計晒一條邊再乘4咯 ，OK？ 咁你點樣計一條邊啊？當佢 S 咁睇啦，咁4條邊一樣。咁然後 AB 咧係呢一個咧 diameter 嚟噶嘛，咁所以成件事又變得好簡單啦，就即係咧 2S square 啦，就會等於呢個 diameter 係50嘅2次方。咁 S 咧就計到係2500除2開方。好啦，計到 S 啦，嗱我呢度唔再寫落去，自然就會計到嗰個 perimeter 啦，就係 4S， 即係4乘呢一個。咁跟住個 answer 咧，等於咧141.42嘅，咁佢就大過140，所以就係 yes 啦。今日同大家睇第10題，呢個係5加嘅題目，咁佢又有2點噃，係啦呢個mn 啦 ，p is a moving point， pn 等於 pn， 話做咗10萬次嘅，大家又要記得呢個又係垂直評分啦。跟住你又由呢一個 information 咧就可以計到嗰個 A2啦。減 5y 減39等於0，都係 circle 就 passes through mn 18、26。好啦，咁我就大包圍，即係畫個十字架喺中間啦。16y 咁鬼遠啊！OK， 咁遠啊！睇睇呢個咁啊，類似 OK 得。同埋咧18呢個 Q， 呢個係 M， 呢個係 N。OK，equation of 呢一個嘅 circle， 試下睇下有冇90度嚇，即係佢有冇兩個縮成埋等於-1。所以 n 就2減負8， 2負2減10， 10 over 負12，跟住咧 sub of qm 啦就係24 over 83嚟嘅 ，sub of mq 24 over 20， 6 over， 咦呢個5 over 6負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兩個乘埋等於-1喎，咦呢兩條線係垂直，我哋望一望 MN 咧喺呢一度，跟住咧 NQ， 哎呀咁所以呢度咧可能我要將個 Q 點畫翻高啲啦。喂垂直喎，垂直即係原來呢度 hidden 話俾你聽個直徑噃，哎呀呢度好咁即係到咁即係個 diameter 咧就係 MQ 啦，diameter 係 MQ， 呢個係 D 啦。好咁所以呢度咧就大家學到，如果俾3點你咧，你試下揾晒3個數睇下有冇-1先，應該我覺得大部分機會都會係有兩個乘埋係-1嘅。係嗰個 D 啦，就喺呢度兩個加 R 係305嘅，好自己計啦呢個。跟住個 centre 咧就係 QM 嘅 midpoint 啊嘛，midpoint of 咧 QM 咧就係個 centre 啦。咁所以就會 set up 到嗰條circle equation 啦，x 減，唔好意思，都唔記得抄添 ，y 減就等於咧305。呢個 B 啦，所以你係感受到個功力啦，即係呢度 B1 都要有少少位先 get 到。好啦 ，two distinct point on C。咁咧就 someone claims that the area 咧 of 呢個 QVMU can be greater than 600。OK， 好 Q 喺呢度 ，Q 喺呢度。V 我陣間要畫嘅 M 喺呢度，Q M， 咦 sorry， 我而家要 mark UV 啊嘛 ，UV 嗱 distinct 嘅意思就即係分開兩點啦 ，OK， 四邊形啊嘛，咁所以應該一左一右啦，好先，好，哇佢冇講個特別位置嘅喎，即係求其啊，好啦，mark 完啦，咁佢問我呢個四邊形嘅面積咧可唔可以咧大過600？咁你就會覺得你都冇講個特別位置，咁即係點啊？咁我哋呢度咧就要試下去諗佢個 maximum area 啦。只個 area 會係最大，譬如我呢一個咁樣咧就會係扁啲嘅。咁譬如佢係 N 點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如果呢兩個90度，其實就係頭先嗰題90度一個直角一個正方形嘅時候，其實佢個 area 咧就會係最大噶啦。死啦，呢度 show 唔到俾大家睇，唔知大家明唔明添？即係呢度如果越幼啦，即係譬如咁樣細粒啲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個四邊形係好明顯就係比呢一個細啦，咁所以大家呢度應該明白係嘛？咁所以就係咧，只要呢兩個係90度咧，咁佢成個 area 咧就會係 greatest 啦。好，咁如果呢兩個90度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即係個 QM 就要係UV 都要diameter啦 ，QM 本身已經係啦嘛，即係個 UV 都要係diameter啦。OK，area will be greatest 咧 when 呢個 UV is also diameter。OK， 咁咧我哋就計一計咧佢嘅 maximum area 啦。咁 maximum area 咧就會係D
乘翻你當呢個係高啦 ，OK， 呢個係高啦，呢度垂直，呢個 DH over 2。咁另外嗰個咧，當喺呢度啦 ，OK， 咁就係當係 K 啦，咁就 DK over 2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HK 咧。HK 其實咪即係個 D 咯，即係頭先講噶嘛，係啦，即係 D square over 2啦。咁同頭先我哋嗰條咧其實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呢度我哋就要自己寫呢一句咯。Area will be greatest 咧 when UV is also大。就是開方306乘2再2次 over 2。好啦，大家自己 check 翻 answer 下，咁就答到咧究竟佢係 greatest 定係即係 yes 定 no 啦。好啦，咁呢條咧就大家試下咧用呢個 graph paper 咧喺圓規上面畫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就用咗捉住白畫嘅，咁有2點啦，05、0-11，就呢2點。咁跟住 circle C pass through P 同 Q 啦，跟住佢就話咧 x coordinate of G 咧係 -6嘅。咁所以其實咧你就會知道咧揾翻呢2點嘅 midpoint 咧，即係個 centre 都係 pass through 呢個 chord by set chord。咁所以你就會知道個 centre 個坐標咧，從而可以用圓規咧用 graph paper 上面畫啦。咁呢條點解會畫圖會係比較好咧？咁咧你自己試下咧，唔用 graph paper 試下 sketch 啦。咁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如果咧你求其畫嘅話咧，咁有機會咧就係畫到咧係咁樣嘅情況嘅，即係佢會去咗後邊，咁咧導致到你會計唔啱嗰個數。咁所以咧，當題目我知道個聲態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咧嘥少少時間用呢個 graph paper 去畫啦。聲態已經係知道啦，就係咧-6、3，咁個 radius 咧，所以咧就係-6，即係6個2次啦，跟住就係3同5嘅 difference，即係8啦，即係10啦。咁所以咧好簡單就係咁啦 ，circle 條 equation。好，咁咧 part A 又得啦，跟住咧佢 part B 咧就話咧有個 L1 pass through PG，咁我時間關係呢度都 mark 咗呢條線咧就係 L1 啦。咁然後 L2 就 parallel to R 嘅，跟住 R 咧就個 moving point 啦 ，R 就係 moving point started perpendicular distance from L to L。perpendicular distance 咧 from R to L1 同埋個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咧 from R to L2咧係一樣嘅。咁然後咧個 R 嘅 locus 就叫伽馬啦，咁伽馬就 pass through Q。咁你會理解到咧 L2 咧其實就會喺呢度啦。咁3條線都係平衡嘅。咁 L2 其實唔重要，所以呢度見到我就冇畫到 L2 啦。咁所以咧 B1 佢問佢嗰個relationship 啦，咁你見到佢明顯就係 parallel 啦 ，parallel 就用翻咧 L 一個 slope 啦，跟住就等於 R 加埋用翻佢呢一點咧，用翻佢呢點就得㗎啦。OK， 加埋就係咧 slope of L1 啦，同埋 G y 減負3 over 0減負6啦。咁就係8 over 6就係4 over 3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個數都係4 over 3。咁然後咧 pass through 咧，佢嗰個Q 點嘅。咁所以咧，加埋調式就係 y 加11 over x 減0咧，就等於4 over 3啦。會係4x 減 3y 減33等於0。呢就個 part 3啦。佢就無啦啦講呢一隻角，咁我哋望一望 cut C at another S 嘅喺呢度啦，加埋一條線啦 ，S 就呢度 S 啦，所以就係呢隻角啦，就係呢隻角。OK， 好，咁啱啱拍之前嘅部分，我哋知道佢係平衡，咁樣平衡，所以咧其實呢兩隻角係一樣嘅，當佢 AA 咁睇啦。咁然後第二。其實呢兩條線係一樣噶嘛，佢都係個 radius 嚟嘅，所以咧呢一隻角咧又係 A 啦。咁個 A 點揾呢？我呢兩個係知噶嘛，呢個係16。咁如果我 cut 翻一半啦 ，cut 翻一半，呢度我哋知道係垂直，咁呢橛咧就係8，然後呢度係負6啊嘛，所以就係6。咁所以成件事就變到好簡單啦。用 tangent A 6 over 8，咁我哋就計到 A
咁計到 A，然後其實嗰 GQS 咧，其實就係等於 2A。咁我再塞翻入去咧，咁其實就會計到噶啦，就係36.87度啦。咁咧佢就係咧73.74度，咁啱啱就唔過75嘅，所以咧個答案咧就係 no 啦。